咁咧今日咧我哋教大家點樣處理一啲 BB。好多 BB 都好中意追手咬啊、追腳啊，佢哋有呢啲問題嘅。咁我哋今日就睇下用呢一隻 BB 嚟做示範啦，教大家點樣可以令到佢停落嚟啦。咁好啦，我哋而家開始。Good boy。好啦，咁其實好多 BB 仔咧，佢哋好中意追衫啊、追腳啊，佢咁樣咬嘅。咁但係好多人就話：哎呀死啦，點算咧？我處理唔到啊，成日都追住我，好煩啊，好煩，好煩啊！你搞唔掂佢啊！咁其實咧，好多呢啲問題咧，都係源自於我哋人點樣去處理嘅，即係好似咁係咁咬起我隻腳啦，佢隻把係咁咬起我隻腳啦，係啦。咁所以其實我哋要點樣處理，點樣去 stop 佢咧？第一，佢而家好明顯地知道我唔得閒理佢，咁所以咧佢就放肆地做一樣嘢。所以永遠我哋要教狗嘅時候，係必須要專心去處理佢。咁而家我哋就開始啦 ，stop， good boy， 落去 ，good boy， 叻住，好啦，咁我哋自己咧就要企定個人啦，同埋你見到我對住佢嘅時候，啲語氣係好 firm 嘅，我要好 firm 咁話俾佢聽 ，no 唔得，同埋你見到我嘅動作係即時係有 powerful 嘅，係話俾你 no 唔得。咁我哋要學嘅就係呢樣嘢，而啱啱我俾佢咬嘅時候，因為我會喐嚟喐去、行嚟行去，呢個就似咩咧？似玩具。咁所以咧，其實佢哋就好似玩玩具咁扯啊、拉啊、搞啊，咁佢就會一路冤住你，一路扯住你，甚至乎你一搣你嘅時候，你唔理佢喎，咁佢咪更加搣多兩錢咯。甚至乎佢覺得知道你唔得閒啊，咁我趁你唔得閒嘅時候就搞屎棍啦。咁所以其實我哋教狗、教任何嘅狗啦，唔好話 BB 啦。其實就算成犬都好啦，我哋必須要係經常性都要望住佢去處理。當你一唔集中注意力係對住佢嘅時候咧，其實佢就會搞路㗎啦。咁所以呢個係我哋其中一樣嘢，就必須要望實隻狗去做嘅。